咧就主要咧就係講關於泰國物業嘅 property tax。咁其實咧我YouTube 啦有啲觀眾咧就叫我講一個 topic 嘅喎，因為呢排好多業主啦都會好關心要交 property tax 啦，即係個房產稅。咁今日咧我就訪問咗個嘉賓嘅，咁呢位就係 Titan 啊，係啦。佢咧其實之前咧就俾一個有線電視訪問過關於啲海外嘅物業嘅。咁咧同埋我呢排喺 Facebook 都見到啲群組啦，佢就寫咗係關於啲 property tax 一啲好深入嘅資料嘅。咁我都想透過佢經驗啦，透過佢呢排處理過啲 case 啦，就同大家分享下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咁第一個問題想問咧就係、咁首先有乜嘢 criteria 要交呢個房產稅嘅？好，其實只要你係持有泰國物業啦，無論係 condo 又好啦，或者別墅又好啦，咁其實你就應該係要去申報嘅。咁政府同你講，其實你係應該要交稅，定係你唔使交稅，或者要交幾多稅咧？其實就當你去嗰個查詢完之後，個 district office 會同你講翻嘅。嗱，咁我作為個業主啦，咁我就要去呢個district office 申報先啦。咁但係如果我係喺香港，咁我都要揾人幫我搞喎，咁我點樣開始好啊？其實如果你身在香港啦，同埋而家大家知道，因為疫情，其實好多人都係飛唔到去泰國啦，咁樣其實可以選擇委託一啲你信任嘅parties 去幫你啦。例如可能你選擇 juristic office 啦，因為有一啲 juristic office 佢哋有幫你自己負責管理嘅嗰個 condo 啊，或者 project 去做一個交稅服務啦，甚至乎係相屬信任嘅 agent，咁佢哋都可以幫你做到呢樣嘢啦。甚至乎你泰國有啲親朋戚友嘅，例如可能你有啲親戚啊或者朋友泰國人，你相信佢哋，你都係可以委託佢哋幫你搞嘅。咁我咧就問過 juristic office 嘅，有啲咧就會話幫我處理啦，有啲就冇嘅。咁如果係咁，即係我都要揾我嘅方法，即係可能 agent 或者揾朋友去做嘅。咁其實嗰個稅率係點樣計算嘅？其實係有3個情況嘅。咁有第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你個住戶證上面係可以攞到你個名咧，喺呢個情況底下，你第一間物業而喺某個金額底下咧，你係可以免稅嘅。咁但係絕大部分嘅香港嘅業主啦，佢哋嗰本住戶證上面都係唔會有佢個名嘅。咁當然到底住戶證點落你個名呢個係另一個 topic 啦。咁將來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下。第二個情況咧，就係、絕大部分香港嘅業主會遇到嘅情況，就係、你要交呢個自用稅，咁嗰個 appraisal fine 嗰個總金額嘅0.02%。咁但係個樓價咧，同你買入嘅價可能唔一樣嘅。咁個 appraisal price 其實個 district office 會有。Let's say 如果你嗰個估價係400萬泰銖，0.02%咪就係800泰銖咯。咁第三個情況就係你申報係出租，咁出租個稅率咧就要高少少嘅，咁就係0.3%。咁佢都係以呢個估價嚟為準啦。咁0.3%其實足足就係0.02%嘅15倍咯。咁所以出租個稅係會貴過自用個稅15倍嘅。400萬泰銖出租嘅話咧，其實就係交12000泰銖。因為而家其實泰國嘅政府佢有做一個 promotion，其實係講係90% off 嘅，即係一次。即係 let's say 你本身可能要交800泰銖嘅話，其實講緊係交80泰銖。咁你計翻匯率，其實可能就交20蚊港幣。數目非常之少嘅數目。咁要帶啲咩文件去申報？根據 district office 嘅講法咧，其實你第一要有你個 passport 啦，咁當然係副本就 OK 啦，同埋要你個 title deed。咁你 title deed 咧就要正面同反面嘅。其實你去district office 度申報咧，佢就可以提供翻你要交嘅稅額嘅，然後你即日就可以喺 district office 度排隊交翻。我想問下咧，好似個 deadline 要交嘅喎，因為我見呢排好似個個都話要8月31號前要交。係啦。以你所認識有冇啲 update 啊？點樣？呢個政策都係新嘅，咁泰國政府做嘅時候咧，可能都有好多consider 嘅地方啦咁樣。咁喺8月初嘅時候咧，其實個 deadline 確實係8月31號嘅。咁但係呢幾日咧，我都有收到消息話個 deadline 有機會 expand， 甚至乎已經 expand 咗，因為有啲 district office 係話 expand 咗，expand 到幾時唔知。有一啲 district office 就會話我唔知道，佢甚至乎有啲 district office 就話冇 expand 嘅。咁但係我確實有收到最新有聽過就係 expand 2個月，去到10月31號。咁但係呢個到底係咪真係咧？其實仲有待要多少少時間 fact check 啦，咁樣同埋係咪每一個 district office 都真係 extend 到10月31咧？呢樣嘢有待去你真係自己同翻你自己個 district office 去 verify 翻。交款嘅方法係點樣樣啊？其實交款嘅方法其實無論係foreigner又好，無論係 local 又好，絕大部分咧都係親身去個 district office 度交嘅。
因為呢個政策推得太都係比較近期啦。咁當中其實 local 可能都有好多唔清晰嘅地方啦，佢哋都係會自己想去 district office 睇住嘅，因為所有嘢係應該以 district office 講嘅為準啦，或者係親身或者委託人家嘅其中一個方法啦。咁有另一個方法咧，就係如果你個單位係收到稅單嘅話，呢個係最方便嘅交款方法。咁佢會點交咧？其實你張稅單咧係會有你嗰個QR code 同埋有金額嘅。咁你睇翻如果金額真係符合我嘅情況，例如即係我哋講3個情況，第2個情況啦，0.02%，咁你覺得金額 OK， 其實你直接攞你個mobile 嘅 internet banking 去 scan 個 QR code 咧，其實入翻個啱嘅金額咧，其實你就可以直接交稅啦。咁但係如果你收唔到咧，就冇辦法啦，就可能自己行一轉啦。咁仲有啲人話其實有district office 有啲 line ID 啊，有啲 email 啊，咁嘅話你就嘗試聯絡佢哋，睇下佢哋俾唔俾到你嘅資料你啦，咁就睇你點去溝通啦咁樣。咁因為唔係每一個 district office 都有，但係最近咧，因為8月底其實大家都係要交稅，好多district office 佢根本就冇呢個 capacity去覆你啲 message，覆你啲 email。有呢樣嘢嘅 district office 都唔多。咁如果冇嘅話，其實你都要親身行下住。咁今集講嘅嘢就差唔多啦，好多觀眾咧都有啲迷思嘅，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再請阿 Titan 咧去講一講詳細啲嘅資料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